好嗱，最近咧就分別咧有啲小朋友咧就佢同我講咧話，原來唔識整呢一個橡筋嘅星星啊。咁啊，我都記得呢樣嘢咧係好細個嘅時候咧，都基本上我諗我全班同學裏邊咧大部分都識得做噶啦。咁啊普通嘅 single star 啦，或者 double star 啦，即係單星埋雙星咧，都係唔係話咁難嘅事。但唔知點解我 show 俾佢哋睇咧，但佢哋又好難跟到個 step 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諗住呢度咧就拍一條片俾大家望一望，到底咧呢樣嘢係可以點樣整啊？嗱喺度咧，首先咁樣啦，講得清楚啲，我慢少少講啊，咁樣擺喺呢兩隻手指嗰度，跟住咧呢度穿過去，好啦，拉佢過嚟，跟住咧好啦，轉一轉佢，咁樣啦，三角形咁啦，咁跟住咧手指咧喺呢一揾呢個食指喺呢一度穿過去攞呢一條上邊。係啦，呢一條攞落嚟做個十字啦，跟住咧中指咧就喺呢度咁樣勾出嚟，嗱咁啊變咗個星星，係啦星星。好啦，咁如果嗱呢一個咧就係普通嘅單星啦，如果要雙星點搞咧？好啦，將好啦拇指同埋好啦嗰啲小指放開，好啦，咁跟住咧嗱，跟住之後咧就咁樣再好啦掹翻落去，然之後咧揾第二隻手嘅。好啦，右手嘅食指，好啦，喺呢度穿過去，拉翻落嚟，跟住咧呢隻手指擺翻，即係中指擺翻落去，跟住咧咁樣擰一擰佢先，跟住咧好啦，中指勾左手邊，好啦，食指勾右手邊，好啦，跟住之後點咧？跟住咧揾個好啦，揾嗰個係啦手指公，將佢咧呢一段下邊呢一段咧挑上去，令到佢嗰個食指同埋中指咧喺下邊，跟住咁樣。跟住咁樣咧，嗱整一整調整翻好少少啦，咁咧就會成為一個咧雙星啦，見到啊？雙星啦，係啦，雙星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參考下啦，咁啊玩下啦。咁但係嗱，成件事咧最緊要咧條橡筋咧要夠長啊，長少少嚇，粗唔粗唔緊要嘅，最緊要長少少咁就容易啲整。如果唔係咧就好麻煩啦會。OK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